周圍走喎，究竟係咪有咁嘅事呢？我哋就衝去長洲解開呢個謎底。話説我哋已經去到長洲啦，好啦，我哋嘅團員，被遺忘嘅團員，係啊，佢啲出現啊，我哋嘅特別嘉賓嚟到長洲咧，嘉賓。其實咧，講真，我哋真係而家跟團嘅心態嘅，我同 Kelly 都係。冇錯。但係我哋嘅導遊就係試試咯。係啊。導遊啊，聽到你話。導遊啊，因為真係完全好迷茫。好多年未嚟過長洲。我係呢個女團嘅團長。係佢係團長，唔知今日我哋嘅行程安排係點咧？大家睇下 Aki BB， 好似有人 boot 我啊！哇，好快啊 ，Aki BB！ 長洲啊，長洲！我要蚊香啊！係而家要量體溫所以入嘅咧。咁我哋呢度。咁當我哋登記緊入住嘅時間呢，職員就同我哋講話，我哋原本訂嘅印第安營要唔要轉為南非營呢？因為我哋訂嗰度係非常之細同埋冇冷氣㗎。咁我哋即刻就衝咗去現場啦，同埋佢同我哋講話最重要係，如果呢幾日落雨，我哋嗰個營係會漏水啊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去到呢個印第安營啦，呢個111嘅房，哇，好搞笑！進入我嘅房間啊！咦，原來佢係3張床就係咁樣。哇！我想講咧，係非常之細啊，同埋係冇冷氣，靠呢個風扇，真係有啲熱，同埋冇電咯。睇完個示範單位，我哋都係決定換去南非營，同埋嗰邊係有得鎖㗎，呢度係冇得鎖嘅。係咪有個綠色㗎嗰個蛋？呢個咩嚟㗎？呢隻早餐呢隻，你睇要綠色，唔係以前係藍色嘅，風藍。話説咧，封存呢一個，封存我揾條有藍色嘅同事，我想要，仲有冇？係我哋嘅真係。封存喺長洲帶住手帶周圍走嗰個咧，係呢個。收起。現場揾到一位奏樂家，南非營究竟係點嘅呢？咁入到去南非營呢一度嘅環境係真係完全唔一樣嘅，你見到佢啲營係食成間屋咁大，外邊亦都有張台咁樣嘅。咁即刻殺入去睇下，究竟差幾遠啊？噔噔，係有幾張床啊，入邊係大勁多㗎。超級大，起碼都仲開到篋咯，呢個環境係。咁又係要揀瞓邊嘅時候啦。如果係你哋會揀邊個位瞓呢？我係揀冷氣底下嘅，因為我怕熱啊嘛。之後再睇下呢位女孩，佢係拖咗一個篋加一個背囊加一大袋嘢嘅。話說其實我哋係嚟3日2夜嘅咋，究竟佢拖咁多嘢嚟係做？放低完啲行李，我哋又踩返單車出大街度揾嘢食啦。咁就去咗一間叫張記嘅粉麵。咁其實有冇其他好推介呢？我真係完全唔熟咯。跟住就進入下一站嘅環節去買餸啦。今晚要整可樂雞翼。
再加13、89、菜苗點買啊？ 19，再加嗰度13、10。我想訪問下你喺度做緊咩咧？好佢同我講話佢喺香港每一日都瞓得好少，好但係佢同我講佢喺香港每一日都瞓得好少，你唔覺得呢句嘢有問題咩？係啊。你知唔知你喺邊啊？我想問。佢認為自己唔喺香港係咪啊？佢認為呢度已經獨立咗定係？唔係咯，其實我哋馬爾代夫。好似啊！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呢度唔係露營啊？點會有床有冷氣？係啊，係有冷氣。我未見過一個露營係有床有冷氣。呢個小姐唔出去買嘢，我哋啱啱已經去咗買餸。我準備煮飯啦。首先我哋要等一陣燒紅咗個鑊，睇下幾可愛我哋嘅油。呢啲面係咩嘅？有冇啲期待我呢一個可樂雞翼會唔會燒爛咗呢個醬幕咧？醬油啊！我仲有可樂啊！係最重要嘅元素，唔知喺邊度啊？同埋呢一個嘢度咧，我係喺度啦。睇下我哋外邊嘅環境係幾咁優美。無啦煮下嘢食，叫人哋睇環境咯。Q 我啊！Q 佢先，因為呢個雞翼喺煎緊嘅途中，望咗都冇用，所以我哋帶嘢睇下環境。其實呢個野外球。咁我出去行一個圈先啦。我陣間翻嚟揾你啊！啲嚟睇下我嘅雞翼，而家真係變咗金黃色㗎。好啊，幾靚！金黃色㗎。啲醬油先啦。唔知點解我嘅豉油會變咗咁樣嘅。冇咁到滯啊！我哋冇撳到掣啊！好味啊！好好食啊！好勁啊！Ivy，可樂雞翼啊！閃閃令。食完一堆宵夜之後，又準備瞓覺啦。晚安啊，各位！係啊，嗰隻係唔好色嘅喎，嗰邊嗰隻。有啊，有啊，點會睇唔到嗰隻啊？我哋嘅 day 2出發啦！事件教訓咧，真係好無奈咯，因為咧啱啱我係揸緊呢個單車啦，跟住行下，佢哋去到勁前唔見咗，但係我啲袋同埋銀包係全部都喺晒喺度噶。跟住咧沿途係揾唔翻佢哋啊！我而家係要被逼再翻去住嘅地方啦。好在仲有人喺房瞓覺嘅，但可以啦，又要揸多一轉出去。佢哋完全係消失咗啊！係唔係講笑？好，我哋落單車啊！救命啊！
熱死啊！呢個狀態真係，應該仲要，我要嘗試睇下房入邊呢，係咪仲有人啦？下晝3點，我終於有得食我第一餐嘅午餐啦，因為我終於揾翻佢哋啦，好肚餓，好肚餓。好味。好，買個糯米糍先。係長洲嘅糯米糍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買魚蛋嘅階段啦。我而家咧叫咗呢一個咧，就係呢一間咧嚟親都會食嘅大粒長洲魚蛋。其實佢有好多味啦，不辣啦、燒汁啦、沙爹啦、咖喱啦。咁我係食下呢個冇海汁嘅。好味啊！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呢個。我哋唔好揀咯。好似啊！傻仔 Ike，係啊，上到嘅都好。我喺度揾到一個叫艾條嘅嘢喎，同我名好相似喎，究竟係咩嚟㗎？真係唔知喎。説咧，見到呢一個係有啲小朋友入緊去一個窿嗰度咧，嗰度就係張保仔洞啦，係真係要爬嘅滑雪呢個張保仔洞。咁呢啲驚險嘅鏡頭咧，我就唔示範啦，因為我仲要趕住去影日落。呢度行唔到，好啦，哇！係石頭啊！邊個同我講張保仔洞要爬嘅？呢個女仔又發夢啦！我哋啱啱去嗰個先係張保仔洞啊！咁我哋又要踩翻單車出大街食嘢啦。咁揾咗一間食海鮮嘅小炒都幾抵，我哋叫咗成8樣餸先係700幾蚊，仲要有我最愛嘅尖9肚魚同埋東風螺啊，正啊！係有牛㗎。咁我哋終於解開咗長洲有疑似隔離人士周圍走之謎啊！原來就係我哋住嗰個營嘅手帶嚟嘅。咁其實最近冇咩地方可以去啦，又飛唔到，其實露營都幾好玩㗎喎，又可以煮下嘢食。咁我呢度仲有一個觀星房㗎，咁下次可能會再嚟玩嘅。咁如果對呢次長洲之旅有啲乜嘢想知嘅話，可以留言問我嘅。咁亦都歡迎你哋介紹呢個長洲究竟有咩食呢？咁記得撳訂閱、讚好、開啟小鈴鐺。咁嚟緊呢都會有更多唔同嘅旅遊片啦、窮遊、富遊同埋開箱嘅片嘅。咁亦都會間中放下呢一個唱歌嘅小頻道啦。記得撳訂閱、訂閱、訂閱，拜拜。